今期咧又係本地人帶路嘅澳門小食系列啦，呢度大概有4-5間啦，分別有唔同人介紹嘅，有一間咧仲係賣化妝品嘅小姐姐介紹嘅。呢條視頻咧就提供本人嘅意見啦，有怪莫怪啦，仲要睇埋呢個澳門嘅藝術家嘅畫展，佢畫個戴安娜咧攞埋獎嘅，最緊要揾到一間好平嘅酒店分享俾大家嘛。呢間酒店300幾蚊啫。早晨，我係鄧小嫻啊。呢間咧喺馬會輕鐵軌旁邊嘅酒店咧，遠離繁囂嘅，度假真係一流啦。無論做尖同埋游泳池咧，都係一應俱全嘅。最緊要真係性價比高嘛。我住呢晚咧先係300幾蚊咋，俾你睇下環境。媽咪教落咧，煲桶水可以洗咗個壺之後咧，仲要可以錄埋個屎坑啊！今期咧就跟住我哋澳門嘅法蘭道先生啦，就走去揾下嘢食嘅。點知呢間嘢咧關咗，食唔到。然後啦，我哋揾咗一間好難食嘅茶餐廳，食咗一個摩羅雞飯，咁我就費事曝光呢間鋪頭啦。早知道食個漢堡冇咁嬲啦，呢間漢堡聽講好食噶喎。今日有開門啦！哇，真係好晒啊！澳門都今日終於有開門啦嗱。澳門嘅朋友仔同我講咧，識食咧就食個細嘅，佢係特別吸汁啲嘅。我有一個朋友同我講咧，呢間嘢咧就好鬼死難食嘅，啲嘢咧結塔塔嘅，但我望起身咧就覺得好鬼死好食，啱晒我口味啊！我而家諗翻起呢個米粉咧，都覺得好上頭，即刻想懟多個碗啊！呢嚿雞咧就好傳統嘅冰鮮雞咁樣樣，冇乜味啊！呢度嘅特色咧就係雙汁啊，一個牛腩汁，一個咖喱汁，撈埋一齊混合嘅話咧，複合層次都幾高嘅。好香，好香，好香！我有朋友同我講啊，識食咧又食個油麵，油麵更加之吸汁啊！我自己咧就叫咗個中辣嘅，呢個中辣嘅辣椒咧其實一啲都唔辣，又多一個口感，大家都可以試一試。佢雞滑過啊！嗱，唔好對我覺得好食喎，係腩汁加咖喱汁，南洋同埋呢個咧，廣州都好似揾唔到替代品。放辣咧同埋唔放辣咧係兩個味嚟嘅，唔放辣咧佢有牛腩汁同埋咖喱汁都係好食嘅，放辣咧我覺得辣味咧就會搶過晒佢成個汁。點解嚟講咧？我覺得就應該好撈啊，先食咗個味，再撈翻埋去就好啲。2年冇飲過可樂啦，但係見到呢一碌好似好好飲。係咯，我又望到好吸引。不如我覺得呢一個咧就更加適合廣州人、廣東人食，因為咧呢個咖喱係唔辣嘅，澳門嘅咖喱係好辣嘅嘛，碟記啊、華記啊嗰啲都好辣嘅嘛，呢個係唔辣。原來咧佢係一雙拼咧就係大嘅啦，咁所以咧如果你要揀嘅時候咧就一個細，可能細嘅腩、細嘅雞咁樣，然後撈勻嚟食，咁就會好啲。大嘅話咧，我覺得太飽啦，好滯啊！我自己都覺得咧，任何嘢有細揀細，細係特別好食啲嘅。嗱，呢間金利咧就有味精啦，食完咧就口乾嘅，佢飲咗好多支凍嘢嘅啦已經。呢個名勁喎，勁抽美食之家喎，哇！同泰九文咧買咗化妝品之後咧，化妝品小姐姐咧強烈推介我哋食呢間喎。佢話呢間咧就冇南洋咁重味精，主要呢間店咧真係好平。呢個牛肉粉絲32蚊，哇！呢個價錢澳門啊大佬，廣州都要啦。凍檸茶幾好飲喎，啱我口味喎。坐喺度咧，你見到好多唔同嘅 sales 咧都會過嚟食嘅。呢度咧就啱啱個化妝品個姐姐咧就話佢哋收工咧或者晏晝咧就最多本地人喺度食嘅，平靚正，真係平靚正，30幾蚊一個。其實我咧就經過任何一間雲吞麵鋪咧，我都會試下個雲吞麵嘅。點知呢個雲吞麵咧就真係雲吞麵咯。哇，都幾重鹼水味嘅呢個。跟住咧就唔夠個牛肉粉好食啦。佢個雲吞包法咧就成個鳳城水餃咁樣。雲吞麵其實可以唔使出街，我都覺得。同樣嘅重味精，呢度先係真正重味精啊！我遠都覺得真係好食。如果你中意食傳統雲吞麵嘅話咧，呢個雲吞麵咧係強烈地唔推介嘅。如果你中意食味精濃湯豬骨湯底嘅雲吞麵咧，呢個咧就可以試一試。我真係要加殼辣椒咧，先可以勉強食得晒呢個雲吞麵啊！但係好老實啦，澳門而家呢個價錢咧，30蚊左右一碗麵咧，我都係唔會挑剔佢任何嘢嘅。始終佢哋係做街坊生意嘅。個女師有次同我講南洋好重味精，我覺得呢間新明記仲重味精喎，好口乾個直頭。但係咧2個人飲埋嘢食埋嘢咧，圍到人仔60幾蚊，你真係冇得話佢喎，呢度真係求飽肚喎。咁你真係冇得話佢喎，已經係無敵嘅存在咯喎。所以雲吞麵咧其實就唔啱我口味，但係個牛肉粉咧係合格嘅 OK 嘅。我覺得應該豬記好食啲啦，中意食豬記啦，你睇下鳳城水餃，呢間肯定好食好多。有冇人食過呢間好好食嘅豆腐花好唔好食呢？其實我想食埋佢嘅，但係太飽啫。食咁多嘢咧，應該散下步啦。我哋就行上去睇下我朋友個畫展究竟係做成點樣樣。呢條咁嘅斜路，一個正常人係點行上去啊？我就由下邊行上去，就已經好攰啊！我一條綁頸嘅頸巾已經硬生生變成一條抹汗嘅手巾，都係好熱啊！呢一檔嘢又係好多人排隊喎。我行到咁高咧，唔係為咗一啖食，
我係為咗睇一個畫展。邊辛苦咧就行到呢個大炮台嘅回廊啦，睇睇呢個畫展先啊！冇錯啊，呢個畫展咧就係我朋友法蘭道嘅畫展嚟，佢個藝名咧就叫做鳳仙。佢同我講啦，細細個咧就唔識畫畫嘅，突然間瞓醒覺咧，好似睡夢羅漢拳咁樣咧，突然識畫畫，仲要畫得好靚添，一畫咧就畫到攞埋獎。咁如果有觀眾咧係藝術家嘅話咧，你哋可以望下呢啲油畫究竟畫得靚唔靚？我自己咧就覺得幾有型嘅。同埋呢個幅戴安娜嘅話咧，有人出到好高價錢，佢都唔肯賣啊！咁點解戴安娜係難畫咧？因為咧畫畫都知道啦，戴安娜咧係兩邊面唔同嘅，畫得好咧其實係有啲難度嘅。反正電台、雜誌、報紙咧都有訪問過佢嘅。我咪唔好食街邊嘢，但係咧，而家我啲汗，呢啲係有水滴出嚟啊，大佬咁厚啊，我都係食翻酒店算啦。凍啲先揀其他嘢啦。你唔使面壁啦，呢度唔係杜拜啊，冇人會送俾你噶。俾面，點個關注咧。